data system 啊，好你自己做客你都體驗到嘅時候，你都可想而知佢有咩做。佢所謂嘅 data system 就係有條友打入去個 Excel 度好似我表弟喺歐洲 Amazon 做，但係佢唔係做 AWS，佢真係做 Amazon Q 嘅 e-commerce。如果佢哋都唔講係用 AWS，佢哋自己用 Excel 嗰個公司。佢話淨係得 North American Zone 係 fully on cloud，但係歐洲都係做。好，夠啦。係，但 AWS 唔係好早喎。好似第一個係 Oracle， 跟住之後先至到 Microsoft Azure。即係如果你睇翻個 market 個 percentage，Microsoft 係最大嘅嘛，不過都，但係 Google 同埋 AWS 係要冚。Remember, block the passing lane. Like block when you press. 但係唔可以因為 everywhere is the same shit。但係亦都係點解加拿大即係 GDP 嘅 GDP per capita。Last play。因為佢哋唔用 fans，佢哋淨係即係玩埋晒啲濕鳩，就係不停咁樣將啲印度人湧入因為印度人咁啊變相嚟講咪好似揾啲好平嘅人做到一樣嘢，但係其實對成個城你係做唔到，因為你冇 invest 落去 machinery 啲 tech 度。你其實做嘢係佢哋揾兩個人做 data entry 做幾個人都啱。我唔知乜，我呢啲比較耐。我係 I 嘅。哦！4少小心啊，唔好回傳。有冇計時啊？係咪 last play 啊？喂 ，last play。last play 啊？係啊，揾眼 last play。而家已經開始變咗多嘅。當我哋入到去，佢已經係咩㗎？要排10幾萬人。係啊，完啦咩？你唔係留得17萬喎，屌多過巴塞球場。唔係啊，打個掣望先。佢次次都係咁。你都唔見科科，我每次我俾你揀日子咯，有4個禮拜可以揀啊！你係真係好多。手翻嚟。我先佢播到 I remember that one. Yeah. 其實香港真係好好，香港好多靚酒店。Yo
You play? No, you more. You more. Why? Why are you shy? I let you shine. You know? I'm not shy. I let you shine. I share the spotlight. I could only come in when you score. Come on,打得非常好。我聽日有一場。我依家100-3，我覺得比即係我有拉近。我抽嗰啲跳箱。佢又係收心，唔係啊！佢做 F&B， 但係就係一上到 manager 就吃力不討好。你諗下，你做侍應就可以單攤即係收 tips 啊，收到邊度20萬、11、12萬都得嘅。但係你做 manager 嗰個盡力發，好正嘅。喂，講清楚先，冇嘅先同好成收到晒，太前啦，慢慢啦。4少你留意下，你企個位 Kenneth 俾唔俾到你咧？成日都 block 住我。你留意攞波嗰個人跑喎。你望下 Harry 啦，攞個俾到你先，啱啊！我哋啲頭槌拍真係，你唔拍我對嘅，係點解我係跳？好似係要跳走嗰啲，帶佢啊！跟住你個，我係先啊！我哋個波接觸過個波未爬層，你個波未到呢個，個波喺呢度啊！根本上係一定會變咗上。問佢諗下後邊平整咗半秒，可以收行到落呢度。呢度，哇！跟住就4少睇住，即係起跳點啊！跟人啊，4少係啊，交個波點都要喺個波向邊，即係機會係可以向前嘅。射得啊！頭先啲全部都係喺呢度，打啦，所以佢落波，所以頂上天咯，未跌到落嚟，頂未跌到咯。呢個夾一個，屌唔好兩個都縮啊！好油收嗰時，邊個？手窿放水，佢好似睇翻你右邊嗰個水都得，會滾肉。喂！我揀咗個3場球，最後30分鐘喺你調整之後。揀咗2場拉絲，哦，睇 tips， 我見到啊，見到你打咗下一次，受傷，佢做呢個打一次2場，呢場啊，英格蘭啊，可能，咁真係好睇喎，阿根廷美斯喎，但係真係好睇，所以我先叫啲價錢一樣，反正有啲人成日睇啲垃圾劇都唔係，除非你好垃圾。
你揀嘅應該都係單一隊。你試要揀一個嗎？都有一隊，都要讀下都貴嘅。咁你有隻得嘅，嗰啲都貴，嗰啲都係。哇！希望淘汰咗嗰種，係啊，淘汰咗嗰種。但我後尾而家有啲後悔揀呢個咩 TAT， TAT 難做喎，係咪個個都揀 TAT 呢個名字？哦，你講啱喎。同埋揀 TAT 佢話可以過級嘅 TAT 㗎。係啊。咁即係你揀你抽 TAT，即係抽兩抽晒兩個啊嘛。呢個幾單元，係喎。其實抽係喎，應該抽 TAT。咁嗰種咧，佢 T3 咧從來冇抽過，係 TAT 抽完曬就俾 TAT 佢啦。係，咁咪意思？哦，即係優先嘅。跟住後尾已經換曬啦嘛，咁啊優先曬啦，咁啊 TAT 唔俾。係喎，你講啱啊。多啲出聲啊！少少。我搞咗 TAT 多人，你要提佢啊！因為佢嗰個 Stadium 咩？多人搞個 TAT 咧係多位嘅。你啲人啲球場咧，其實得4個球純嘅波先係 TAT，咁佢哋最多人 TAT，咁你最少人，但多人多咧就係邊個係 TAT 多啲，兩邊龍門都 TAT，佢一次見咗嗰兩個。好波，但係照計都係好波嚟嘅四少，好波先都係大機會啲啊嘛。係啊，咁所以咁我咪就咁錯咗。係啊，我俾咗呢個。係啊，fix 咗。我以為佢位多啲。四少，我第一次抽 TAT 嘅。好波四少，做得好啊！